Hello， 歡迎收睇彭氏家族，我係 Isaac。咁今次第3胎咧，我哋係生咗個Jenny Boo. What's tomorrow? First day. First day? Yeah. We're gonna have... Who are we gonna have tomorrow? Baby sister. Baby sister? How do you know it's baby sister? I don't even know it's a boy or a girl. Boy, girl. So you think it's gonna be a sister? Yeah. How do you know? Are you excited? Yeah. You gonna look forward to have another person in the house? Yep. Night night. Night. 早唞. Jojo. So, are you excited for tomorrow? Why are you so excited for tomorrow? Because of baby. Because of what? Baby. Baby? Yeah. Are we gonna have baby brother or baby sister? Sister. How do you know? 考下佢啲中文先，臨瞓有時都會同佢講中文嘅。What's yellow in Cantonese? 黃色。 What? 黃色。黃色. Good job. What about blue? 藍色。藍色. Good job. What about purple? 紫色。紫色. What about green? 綠色。 Good job. Alright, you're gonna go to bed? Yes. Okay. I love you. I love you. 我愛你. 我愛你。 Good night. Good night. 早唞. 早唞。Hi. Hi. 而家去緊 Yarmouth Hospital。今朝5點幾起身，所以都未瞓醒，懵懵鬆鬆咁樣。How do you feel, babe? A little anxious. Yeah. Very excited. Yeah. We're gonna have a baby by the end of the day. So it's exciting. Funny story。咧今次咧有個幾好笑嘅 story 嘅，就係咧我哋之前要去第二間醫院做一啲 testing 啦，咁係去 Halifax 嘅 IWK。咁有一次 IWK 咧，咁佢打電話俾 Alana， 就匯報翻俾佢聽嗰啲報告啊嗰啲嘢。咁點知咧 IWK 咧 accidentally 話咗俾 Alana 聽呢個 BB 嗰個嘅 gender。咁咧我哋原本係想即係 surprise， 就好似 Jenny 咁樣，就唔 find out 係男定女，就最後先知咁樣。咁係啦，想今次都係咁。點知咧 IWK 喺個電話度咧，同 Alana 講咗個男仔定女仔。咁咧係啦，咁查獲咗啦。咁但係咧Alana 好勁啦 ，still at this point 都係冇話俾我聽係男仔定女仔。有一次其實好幾次啦，即係傾偈嘅時候同 Alana， 我想跣佢唔到，佢都係守口如瓶，好勁咁樣，都係冇話俾我聽係男仔定女仔。Crazy. So I've known for 19 All this weeks. time. About 19 weeks. Maybe a little longer. It's been hard to hold the secret. I know. Good job, babe. Good job. Thank you. Thank you. I have not slipped up once. No, not did even really, once. really well. Crazy.
係。咁咧而家就 lunch time 啦，咁我提先出去買啲嘢食，Subway係啦，好快咁樣。咁就等緊醫生啦，醫生就會幫 Alana 做induce 係咪叫催生唔知。anyway 咁就，但係醫生而家就幫另外一位媽媽做緊呢個 C-section， 咁所以今日咧都應該會有一段時間要等㗎，係啦都要等，咁唔緊要啦，咁就預咗今日全日都會係喺醫院啊，即係等 BB 出世所有嘢，咁係啦，而家醫飽呢個肚先。好，喺等緊呢段嘅期間咧，呢度咧係我哋暫時嘅房間啦。咁啊有啲儀器啦，跟住咧呢度咧後面有個廁所啦，呢度又可以有得沖涼嘅。跟住咧後面另外一邊咧就係廁所啦。咁咧就等緊Alana開始作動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去另外一間房㗎，係啦，Alana又坐呢啲，係啦，呢啲咁嘅波，係啦，咁而家等緊，好，咁出嚟走廊呢度咧，幾好啦，有啲杯啦，可以斟嘢飲啦，有果汁啦，跟住有啲 muffin 喺度啦，仲有個toaster 啦，上面呢度入邊有啲麵包啊，俾你可以食㗎，跟住有啲果醬啊。花生醬啊都可以用啦，跟住呢個飲水機，跟住又可以有冰嘅呢度，跟住呢度有個kettle 可以煲啲滾水，又或者可以沖嘢飲啦。咁少少嘅設備，但係都幾好，都叫有可以俾你用。而家暫時冇乜人，所以咧可以周圍行下影下呢度嘅環境。咁咧，到 Alana 作動嘅時候咧，就會入呢度嘅其中一間房。咁呢度就係咪叫接生室咁樣咧？係啦，呢度係生 BB 嘅房，係啦。咁咧，係啦，就而家等緊 BB 真係作動啦，跟住又會轉過嚟呢度。A few moments later， 係，而家我對眼咧有少少紅，同埋有啲攰。點解咧？因為而家咧已經係半夜嘅12點幾啦。咁今日下晝到醫生見 Alana， 跟住幫佢做 induction 嘅時候咧，咁就諗住可能到夜晚都開始可能會，即係佢身體可能會作動啊 ，BB 可能都會即係準備出世啦。咁啊，醫生晏晝嘅時候，咁就已經做咗呢個 induction。咁但係到而家咧，其實 Alana 都有反反覆覆都有啲身體嘅作動，但係又未至於係真係好強烈咁樣咧。咁今晚咧就係因為 BB 未出世，所以外母咧仲喺度。咁係啦，外母都變咗，因為外母知道 BB 未出世，佢都唔會話想走啊，翻屋企咁樣。咁所以就係啦，我同外母都仲係留喺醫院。咁我哋間房後尾我哋都調咗間房，所謂嘅 upgrade。咁我哋間房而家係大間咗嘅，咁可以擺到摺床啦。咁因為外母你知啦，佢年紀都大，咁所以就讓咗張床俾佢瞓。咁我都係即係坐嗰啲搖搖嘅木凳，係啦，即係黑牙咁樣，咁就俾外母瞓嗰張床。但係講真，我覺得佢就算有張床瞓，佢都係瞓得唔舒服。老婆都係啦，即係佢有張床，但係都係好輾轉反側咁樣，都唔係話瞓得好舒服。咁所以而家最大個 main point 就係 BB 出世，係咯。咁平時返工都係要捱夜啊。咁好彩有呢啲經驗，咁所以捱夜咧，我唔係好驚嘅，咁但係都會攰咯，係啦，都會攰，係咯，盡量都係眯埋眼休息啊，養下神咁樣，咁都唔知㗎，可能 BB 係半夜咁樣，有隻哀天哥咁樣出世。Anyway，咁係啦 ，we'll see。
One day later.經過咗好多關之後咧，終於都完成了。彭子仁 Tilly Grace 完成咗呢一刻係真係突然間 mentally 係 drop 得好緊要，即係跌得好緊要。係咯，遲啲再講返多啲發生過啲咩事嘅。而家唞下先，真係好攰。話咁快就過咗一晚啦，不過都唔係真係瞓咗好多，因為始終都仲喺醫院。咁就媽咪辛苦啲，一夜晚又要餵奶啦，咁所以都係等到返屋企先可以真正咁樣休息，先可以瞓得比較好啲。係咯，應該可能今日啦，係咯，我哋估應該今日都可以一齊返屋企㗎啦。BB 出咗世之後咧，我哋又轉過另外一間房啦，因為佢有分唔同嘅房課，唔同嘅 purpose。咁到最後 BB 出咗世啦，就會嚟另外一間房嘅。咁呢度咧都 OK 嘅，有洗手盆啦，有啲櫃啦，呢度有個衣櫃啦。電視機我未開過，唔知用唔用到。咁啊，琴晚就係喺度瞓接床啦，BB 喺度啦。跟住媽咪瞓嘅床啦，咁我哋個 health insurance 都係包呢個 semi private room，咁係兩張床去 share 一間房嘅，係啦。咁但係咧好多時，如果佢有空位，唔係即係太多人喺醫院咧，咁佢都盡量安排一個獨立嘅 private room 俾你嘅。咁啊，醫院都幾好啦。因為正常嚟講，佢係會跟翻你 health insurance 包semi private room。咁如果有咗佢肯俾一間真係完全獨立自己一間房咧，咁就其實係方便啲同埋舒服啲咯。咁如果係醫院安排俾你咧，咁就唔使額外真係額外自己俾錢去住一間 private room 嘅，完全一間獨立嘅 private room。仲有呢度係自己嘅洗手間啦，可以自己喺度沖涼啦。咁啊，係啦，超級方便嘅。睇下幾精神，黐線嘅。琴日生完，跟住今日已經係唔同晒啦。睇下幾精神，黐線嘅。好，已經返到屋企啦。咁呢一 part 咧，可能係全條片最悶嘅一 part 嚟嘅。咁但係都做一個總結啦。咁 officially 咧，我哋已經由一家四口變咗做一家五口啦。咁係啦，嚟緊我哋屋企應該都會幾熱鬧同埋幾嘈下嘅。咁對我嚟講咧，其實都幾過癮嘅，因為我屋企我爹哋媽咪淨係生咗一個啦，我係獨仔啦。
咁到我自己真係成家立室啦，咁到我自己有呢個選擇權，可以即係計劃自己生幾多個小朋友。咁而家3個啦，咁到時應該會真係好熱鬧柴娃娃咁樣。咁呢個係我之前我自己細個成長嘅時候係未試過。咁係咯，對我嚟講都幾期待嘅咯。或者可能有人會話嗱，住海洋山就係咁悶嘅啦，悶到要玩山仔，呢個講笑嘅啫。咁因為人生你都係活一次，咁如果環境或者能力都許可到嘅，都可以做到嘅，咁當然其實都想組織一個大少少嘅家庭。好，入正題，其實咧主要有2樣嘢想講嘅。咁第一咧就係點解醫生係提議 Alana 會去 induce 佢啊，提早去生 BB。咁係啦，老婆係比預產期提早咗1個禮拜入醫院嘅。係啦，咁點解要提早入醫院呢？咁因為咧頭嗰2胎生嘅過程好快，咁醫生咧就覺得第3胎應該會仲快。咁咧我哋住嗰個 location， 我哋住呢度咧，其實係離醫院比較遠嘅。咁揸車咧都有一段嘅路程啦。咁醫生就避免咗真係作凍嘅時候，如果 Alana 作凍嘅時候，咁可能要喺屋企度生，又或者去醫院嘅路途中、路途上喺條 highway 度生，咁就真係好牙煙啊！如果係咁嘅話，係啦，呢個講出嚟咧就可能會嚇親人。咁咧城市都應該正常會有城市佢嘅醫院啦。咁住城鎮嘅話咧，都可能會有城鎮嘅醫院啦。咁就算細間都好咯，都會有一間咁樣。咁好彩咧，我住呢個 Town Barrington 咧係冇自己城鎮嘅醫院嘅。咁你可能會問吓，咁如果你要去醫院，咁點算啊？其實都冇咩點算，你就係一係向左，一係向右。去隔離 town 嘅醫院，咁喺我哋嘅 location 一上 highway， 如果向右嘅話咧，就會去 Shelburne 嘅 town。咁嗰間 town 嗰個醫院咧，真係冇得頂嘅，佢門診部或者急症係間唔中先開嘅。Shelburne 嘅醫院咧係比較細間啲嘅，咁如果係平時照下 X-ray 啊、抽下血啊，咁呢啲都還可以嘅。咁但係如果係急症咧，咁就呢間醫院係比較麻麻地可靠啦。咁仲有，如果你真係萬一要去呢間醫院去急症嘅時候咧，咁其實你都要事先打電話睇下佢有冇開門，咁你先揸車去嗰間醫院。好啦，如果我哋上 highway 轉左咧，就會去我哋 Yarmouth 嘅醫院。Yarmouth 嘅醫院咧係比較大啲啦，有規模啲啦，人手會比較多啲啦。雖然都係唔係好夠，咁但係如果真係萬一有啲咩事急症，其實我哋多數咧都會選擇去 Yarmouth 嘅醫院。咁大話，我哋咁多年都係 Yarmouth 3次生 BB， 咁我哋都覺得好彩咧，3次生 BB， 我哋去親嘅每一次嘅經歷咧，都幾好嘅。啲醫生啊、護士啊，我哋每一次去睇 appointment 啊或者入院啊，佢哋都幾有愛心啦，幾有耐性啦，好多嘢都係解釋得好詳盡、好仔細啦，好多嘢都檢查得好仔細啦，咁所以係真係好彩咯。除咗生 BB， 其實過往都係因為有啲事，有啲小朋友病啊或者受傷啊，都試過去 Yarmouth 嘅急症。咁喺 Yarmouth 嘅急症咧，其實某啲時段或者即係咁唔好彩咧，你都要坐喺度等好耐嘅。咁平時佢都會有個熒光幕會話俾你聽啊，仲有幾耐等。咁好多時都會話俾你聽，可能6-7個鐘、8-9個鐘，甚至10個鐘都未定。咁都見到係好多人等。咁我曾經試過咧，見到係一個家庭，咁有位爸爸，佢係整親隻腳咁樣啦，即係要動啊拐杖咁樣嘅。咁佢就急症嘅時候咧，就要因為等好耐，咁佢就覺得幾不如咁樣，咁如去一間比較遠啲醫院，即係就算可能揸車要揸2個鐘，咁可能揸到去2個鐘，佢係真係有醫生睇佢喎，咁好過喺 Yarmouth 嘅急症室就坐喺度等，可能要真係6-7個鐘，或者甚至8-9個鐘咁樣。咁係啦，即係有啲人會咁做，寧願好啦，咁我揸遠啲去第2間醫院睇。咁好啦，另外一樣嘢要分享嘅咧就係咁多個月啦，咁 Alana 喺 pregnant 嘅時候咧，其實都好多嘅波折嘅。咁係啦，最初期去 prenatal appointment 嘅時候咧，醫生第一樣嘢同我哋講咧，話可能有呢個嘅 amniotic band。咁呢個中文咧係叫做羊膜帶症候群，喺 Google 睇到嘅。
咁簡稱叫做 ABS。咁呢個對 BB 咧有咩影響咧？就係咁講嘅，早期胎盤內層撕裂形成漂浮嘅組織絲，咁樣嘅情況稱為胚胎內層撕裂。咁對 BB 嘅影響咧就會阻礙佢嘅發育啦，限制血液流動啦，導致呢個身體缺陷，咁可能肢體會變做畸形，咁喺嚴重嘅情況下咧，導致子宮內截肢。咁當時聽到，咁老婆一定係超級擔心㗎啦。咁但係都好彩，之後慢慢一路再睇 appointment 落去，再做繼續有啲深入嘅檢查咧，咁醫生都話係冇嘅。咁好，第一關過咗啦，咁樣輪到第二關啦。咁我哋之後再繼續睇 prenatal appointment 啦。咁醫生咧就話啦，第二樣嘢有咩咧？就係可能 BB 有呢個 clubbed feet。咁中文咧又係睇 Google 啦。咁呢個就係叫做馬蹄內翻足。咁咧就係呢個都係一個畸形嘅一種嚟嘅。咁係一種天性出生缺陷。咁患童嘅腳咧向內扭轉並向下彎曲。咁機會率咧係1/1000嘅，咁呢個都過咗啦，之後都係話冇嘅。第二關又過咗到第三啦，咁第三呢個我又覺得比較普遍啲嘅，就係話醫生話可能有呢個嘅 Down syndrome， 就係有呢個嘅唐氏綜合症。咁呢個其實都比較普遍，因為好多身邊嘅之前朋友啊或者家庭啊都係試過有小朋友係有呢樣嘢啦。咁呢樣我又反而覺得冇之前嗰兩樣嘢咁大鑊，即係唐氏綜合症咁，作為父母，即係個仔女點你都係會愛佢噶啦。咁呢樣係啦，呢樣嗰個擔心又比較冇咁大嘅。咁但係係咯，好彩地之後都係話係 BB 冇呢樣嘢嘅。好到差唔多生嘅時候咧，又發現到另外一樣嘢啦，就係照到 BB 係有呢個嘅 breech position。咁其實簡單啲嚟講，即係話嗰個頭唔係向下。咁你生嘅時候 BB 係個頭要向下，準備係個頭出先嘅嘛。咁如果唔係向下嘅時候咧，就係有啲麻煩。咁其實都係有辦法解決嘅，即係最壞打算就係開刀咯。咁有啲媽媽平時都會係選擇開刀 instead of 順產。咁 Alana 咁佢係好想係盡量都係順產，非必要咧都係唔想開刀嘅。咁到最後就好彩啦 ，BB 移翻正個 position。咁到最後咧都係可以順產嘅，好自然咁樣生 BB 出嚟嘅。咁之後咧，其實仲有一樣嘢嘅，就係醫生咧就睇到 Alana 裏邊睇落有一啲類似細菌嘅嘢啦。咁所以咧喺等生 BB 嗰陣嘅期間咧，其實 Alana 又要插住隻手，咁啊吊住啲 IV， 咁其實都好辛苦，因為硬住隻手好唔舒服。咁都係咯，戥佢肉痛。咁 induction 嘅過程咧都係唔容易嘅。咁我記得我哋去醫院嘅時候係星期日啦，咁我哋都好早去到嘅，8點幾已經到。咁我哋諗住如果 induction 喺朝早做，咁可能夜晚可能 BB 最遲都會出世嘅啦。咁誰不知咧係等咗差唔多成4日，咁喺第4日 BB 先係出世嘅。咁中間我哋嗰個心情啊或者精神啊都係麻麻地嘅，特別係 Alana 啦，因為佢係生 BB 嗰個啦。咁佢又休息唔好啦，瞓得麻麻啦，咁亦都心急啦，亦都擔心啦，唔知 BB 會唔會有啲咩事啦。咁係咯，個過程係冇話一路要即係盡量安慰下佢啊，去同佢傾偈啊、傾訴啊咁樣。咁係啦，嗰4日個感覺其實係好漫長嘅感覺，因為真係每一秒都喺度過，但係都仲未有反應 ，BB 仲未即係出世嘅時候係真係哇幾時出世咧咁樣。咁係啦，個過程真係好漫長。Anyway， 咁啊終於都完結咗啦，咁啊帶咗 BB 翻屋企，咁 BB 亦都係好健康、好健全，啲長氣嘢講晒啦，終於都咁咧都係想分享翻啦，今次生 BB 嘅過程啦，咁就做翻一個記錄。好多謝晒你睇呢條片，咁啊中意呢條片咧記得 like、comment、share、subscribe， 多謝晒，下次再見，拜拜。